今日離開唐人街，無意中俾我發現到呢，附近有一個food court，呢個 marketplace 就喺唐人街附近嘅。大家知唔知係邊度啊？我就第一次嚟嘅，就未曾見過。可能你哋已經食過好多次，或者你哋都知道喺邊度噶啦。咁或者唔知嘅，一陣你就會睇下就會知道喺邊度噶啦。呢度有條樓梯上，不過我一陣先上去啦，睇咗樓下有咩先。樓下一入嚟呢度就見到有啲麵包，有啲披薩，不過就唔係咁吸引到我。再過嚟呢邊呢，有啲希臘嘅食物，咁睇個價錢就唔貴嘅，但係味道點樣就有冇人食過可以話到俾我知呢？我就未曾食過。再過啲有杯日本餐，咁我自己係鍾情日本餐，我係中意食拉麵啊嗰啲，有壽司啊、sashimi啊咁。行過啲入啲咧，又有啲賣鴨卷啊、沙律啊咁樣。呢度有人幫襯緊呢度咧啲墨西哥嘢喎，不過我自己就麻麻地入墨西哥嘢，睇下仲有咩食先。再過少少，呢度有啲燒雞，呢度咧有啲意大利粉啊嗰啲嘢賣喎。睇下價錢先，睇下嘛。再過啲，哇 fish and chip， 咦唔錯喎，好似有龍蝦添喎，好唔好食就唔清楚啦。我諗希望會好食啲啦嚇。呢度有泰國嘅，泰國食物我自己係中意，我係中意食泰國嘢多。再入呢個有個角落呢個 corner 咧，就專係賣啲咩嘅先望一望。咦有啲 burger 啊咁樣喎，專賣 burger 啊。對面呢個咩 Yorkshire 咩啊？呢個我真係未食過，唔知係咩嚟嘅。有冇人可以話到俾我知呢啲係乜嘢啊？再我自己係中意食阿根廷牛嘅，呢度有阿根廷牛賣。再行出呢度呢，有個酒吧，價錢睇下先，唔貴喎。可以或者3、5知己過嚟飲杯傾下偈，都係一個樂事嚟嘅。個 food court 睇落唔細，好多張台，亦都好多人喺度食緊嘢。而家我見到好多係遊客啊，有啲可能或者附近返工嘅。行出近門口呢邊呢，有啲甜品就我係中意或者買啲珍珠奶茶飲下，雪糕啊咁樣啦。你哋睇下有冇興趣啦。呢度有啲曲奇，睇落唔貴啊，幾磅銀一嚿，整得幾靚啊。有機會都要買啲試下。行返出嚟望一望先，咦仲有不斷有人入緊嚟喎。呢個 food court 我諗都幾多人嘅。再上樓上睇下有啲咩先，因為呢個樓上我就見到望上去就好似幾靜咁喎。你咪望到睇下幾靜，望落睇下會唔會有啲咩特別嘢，會唔會好超個環境？望上嚟嘅酒吧就好似比較靜喎，可能個個都喺晒樓下買嘢飲啊，買嘢食。呢度買咗拎上嚟食，會唔會舒服啲呢？咁我諗啲人要自己衡量下啦。呢幾個就醒目啦，自己識上嚟揾位。我諗呢啲熟客嚟噶啦，知道晒呢度嘅環境噶啦。睇啲台凳咧都好新淨嘅。對面仲見到有 toilet 喎，男性嘅 toilet 喎。會離開唐人街想揾廁所，呢度一個好選擇嚟嘅。台凳都好新好盛。行翻轉頭呢邊，突然間俾我發現到有個露台。呢度你望出去呢，就係花園仔嗰度啦。咁你喺樓下或者呢度買杯嘢上嚟飲下，出嚟嗰個坐下都係一件好嘅享受嚟嘅。喺 food court 行翻出嚟呢，出翻嚟花園仔兜下先，見到仲有好多食肆喺度嘅。咦，仲有啲新嘅整緊喎，遲啲落嚟可能又有啲新嘢噶啦。再向前行睇下有咩嘢先。咦 ，Japan Centre 一向都有噶啦，冇咩奇怪。但係而家奇在佢樓上地下嗰層呢，都整埋食嘢喎。咁睇下有啲咩食先，入去行一行。咦，你睇到啦，佢寫住新開噶，睇下有咩食啊？都係呢啲啦，咖喱啊、拉麵啊、tempura 啊嗰啲咁樣。咁我哋一陣出去唐人街睇睇先。上翻唐人街呢度呢，就今日閒日嚟嘅啫喎，咁旺嘅，好旺喎呢邊。
咁但係轉入呢個麗人街呢邊睇下先啊，睇下有咩環境。呢麗人街就好似比較靜翻啲啦，陶陶居啊、香港樓啊呢啲啊一向都有喺度噶啦，就冇咩特別。睇下其他有冇咩新發現。呢間咁嘅戲院啊，一向好多唐人片做噶，而家唔知係咪啦。四和巷呢間啊好耐歷史噶啦，四和巷而家佢咧就入隔離呢度，即係開咗一間奶茶鋪，好似都係大牌子嚟嘅。仲有咧呢個泰國嘅芒果糯米飯好好食噶喎。啊呢度啦，有間咁嘅潮嘢啦，就係呢咪賣包嘅。好，以前啲人講係啲包好正嘅，唔係流噶，係真係堅料嚟噶，係流沙包嚟噶，唔係流嘢嚟噶。咁啊，我以前都食過噶，真係搣出嚟好流沙噶。嗱，就係呢一間啦，而家就冇咁多人排隊。再過啊，唐人街呢邊咧，哇，都係好多人食緊嘢喎，坐滿晒喎，啊，唔差喎，真係呢度呢啲環境，而家唐人街好似幾好咁嗰啲生意。嗱，呢間唐人餅家咧就好出名噶，以前啊呢啲係潮，又係啲人氣店嚟噶。咁啊，如果今日就好似靜嗰啲，但係我睇啲蛋糕西餅啊做得幾靚喎，你睇下，真係嗰個水準咧，同香港都冇話十足啦，都起碼有80似啦，價錢都唔貴啊，都20幾蚊、20幾磅一個、28磅一個。佢做啲西餅啊、麵包咧就係比較新潮啲嘅、新派一啲嘅，做出嚟就好受歡迎。咁啊，依你呢度望過咧有間叫3號麵館，就係新開出嚟嘅。嗱，睇到師傅啦，真係人手做嘅啲麵，唔係渣嘢嚟嘅喎，真係現場拉俾你嘅喎。啊，不過原來都要揾啲機器幫下手嘅，唔係啊，真係靠人做，真係做死人咩？啊，不過就有啲人手有啲機器咁樣啦，就會比較舒服少少啦，係咪？再向唐人街前面行，咦，有啲新嘅鋪頭出咗嚟喎。啊，有啲就不前邊有一間咧就舊鋪好出名嘅九龍樓。咁啊，睇下而家有啲咩變化先。嗱，啲九龍樓喺度啦，咁啊，而家就做埋buffet都好耐噶啦。咁啊，睇啲嘢咧就好唔好食就見仁見智啦。我自己就冇試過，價錢係take away8磅一盒，喺裏邊食就15磅。嗱，佢啊出名做咩咧？就係出名做呢啲咁嘅中式糕點啊、麵包啊咁樣嘅。再過嚟呢度咧有間人氣店，以前係好多人噶，嗱專賣辣布布啊咁啊排晒隊啊，但係而家就好似冇咁旺啦。再過啲呢度亦都係一間網紅店嚟嘅，就係咩啊？就係食呢個肉夾饃嘅喎。我上次嚟又排晒隊，都唔知幾墟冚，今日就好似冇咁誇張啦。嗱，呢間就係以前係梳乎里都係曾經一個段時間都幾紅噶，但係今日就好似靜咗少少啦。哇，對面有冇留意到？哇，排晒人係咩事咧？哦，原來喜茶呢間嘢次嚟親都排晒隊嘅，都唔知點解咁巴閉。有日都要過去買杯嘢飲下先得。啊，再翻過嚟呢邊要買翻啲包翻屋企食下。呢間啲包咧又好好食嘅，我食過咧都唔差嘅。啊，就呢間就係你叫做包租婆。好啦，今日係咁先。